正所謂黃精食得好，分分鐘好過食冬蟲夏草。啲頭髮成日離家出走嘅，你想烏卒卒咧，想4、5張嘢睇到好似3張嘢咁咧，咁就可以試下呢個黃精五黑湯，飲起身清甜又滋補，一啲都唔會苦噶。五黑有我哋花青素爆棚嘅桑葚、黑豆、黑芝麻，熟地咧就溫嘅，可以補下啲紅色嘢。當然唔少得我哋9蒸9曬嘅黃精。黃精咧要9蒸9曬，咁樣營養價值咧高好多，而且咧會平和好多，冇咁容易上火嘅。成日攰賴賴，條氣唔多順，脾仔虛咧就煲湯煲水飲。9蒸9曬個黃精肉質特別柔潤，甘香軟糯，食起身咧就甜甜地。如果冇時間煲湯煲水咧，直接食都得噶。呢個經典嘅五黑咧，對我哋嘅豬腰仔咧就特別好嘅，加埋呢個烏雞咧就6黑啦。上湯清啲咧，我哋飛水，烏雞咧就知咩陰陰嘅，飛完水之後咧放落燉盅，再將我哋嘅五黑倒埋落去，哇！真係全部都黑卒卒啊，唔係黑暗料理啊，真係好有益嘅啲五黑。倒滾水去燉咧會快好多啦，一次過加滿佢，哇！真係未燉咧兜湯已經變黑色咯。吸過用大火燉個2個鐘，燉咗2個鐘啊，一開個咧真係香氣撲鼻。真正嘅五黑湯咧就係咁樣啊！呢五黑湯咧真係黑過蜜汁啊，全部都係精華所在，加少少鹽咧就可以飲啦。呢個湯嘅湯渣都好有營養嘅，記得全部食埋佢啊！呢個湯寶爸寶媽咧都可以一齊飲，飲完之後咧頭髮咧特別亮澤，行步路咧都特別有力嘅。飲起身清甜又順喉，一啲苦澀味都冇，快跟喵爸試下煲呢個湯。我係小喵爸爸，記得準時食飯點個讚。